Hello，各位街坊，我係紀雲陳生。今日嚟到中山嘅市中心食期，帶大家睇個4.0住宅，即係4代住宅，中國最新一代住宅嚇。呢個樓盤位於市中心，周邊嘅生活配套非常方便。喺呢度一路之隔呢，就係我哋嘅天虹商場啦，裏邊衣食住行、食飯行街睇戲樣樣齊全嘅，包括周邊生活配套，利和廣場啦、萬象匯啦呢啲大型嘅商業中心，呢度過去都係5分零鐘。當然交通亦都好方便，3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金鐘湖交出口噶啦。咁翻到深圳灣都係40零分鐘，所以出行嚟講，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好方便嘅。最重要一點，4.0住宅咧就係園林做得非常之靚。咁我哋期間原來呢個樓盤個園林咧採用一個宋代風格一個園林啦。咁入門可以睇到啦，全部一亭台樓閣、小橋流水啊，裏邊做得咧嗰個風格咧就係好似古代宋代啊嗰啲皇宮園林咁嘅嚇，非常之優雅嘅。新一代住宅戶型嘅實用率咧，全部係超100%嘅。無論你細面積106方啦，都可以做到4房，或者大面積200幾方嗰啲大戶型，非常之靚嘅。我唔講咁多，帶大家一一去睇下啲樣板間究竟有幾吸引。OK， 而家咧就嚟到樣板間嚇，呢度係2樓，一出嚟，哇個走廊好闊喎，俾人感覺嗱呢啲金碧輝煌係咪啊？4代住宅俾人感覺咧係好似嗰啲大商場啊、大酒樓啊嗰啲咁嘅環境啦。咁就2梯3戶嚇，呢邊2戶咧就南北通123嘅，咁前邊呢一戶咧就106方，咁啊南向飛機戶型叫雙龍抱珠嚇。呢度一入到嚟咧就係喺個鞋櫃位啦，但係佢都有窗喎。呢邊嗰個牆咧，亦都係交付標準啦嚇，做得比較靚仔噶。呢個飛機戶型咧叫做話，中間係客廳嗱，飯台、客廳望出去露台，兩邊就房間。呢個露台咧而家係經過咗改造嚇因為呢度咧日後係交付標準咧係一個欄杆啦。咁啊，佢而家樣板間咧做咗創意樣板間啦，做出嚟呢種飲茶嚇，俾人飲茶，感覺係幾靚嘅。我哋望出去呢一邊嚇就係嗰個商業體嗰度啦。咁再遠少少咧，嗰度咧就白色嗰個就係天虹，即係日後喺呢個盤步行過就係商場，因為呢個商場已經開業噶啦，平時行街食飯行過去就係噶啦。OK， 咁帶大家入去睇下呢一邊啦。咁呢度咧叫做話創意空間啦，其實就叫做4房咧，就係呢一個位置改造成一個房間啦，就叫4房。但係而家咧佢就做咗開放式，擺咗一個電腦台啦，擺咗啲櫃啦咁啊。咁其實呢個房咧就106方，做3房加一個創意空間，叫做3+1，其實叫做呢個咧就係一字型一字型嘅廚房啦。好在咧呢一邊都仲有個少少嘅露台，放下洗衣機，放下熱水爐 OK 嘅。呢一邊水全部係交付標準呢啲抽油煙機其實都幾高端嘅，連藍牙嘅，你睇開機咧係嘛幾順暢啊！靚嘢就係靚嘢。用手都唔使觸摸呢度咧仲配咗一個洗碗機呢啲係洗碗機嚟嘅。咁而家喺內地咧，即係啲人越嚟越懶啦，洗碗都用洗碗機啦，啲櫃全部做好晒。OK， 咁睇翻另外一邊啦。咁呢度係主人房，先睇主人房啦。OK， 主人房屬於透間但係透間咧嗰個，我覺得個廁所咧中規中矩，唔算大，畢竟面積就擺喺度106，你想太大冇啦呢個房咧就好寬闊嘅放2米大床啦，3面落床啦，做衣櫃綽綽有餘。加上呢一邊係南向，而家你睇到啲光可能會有啲背光，睇到我有啲暗啦其實有背光採光係好好嘅。OK， 咁另外一邊有2個房間，一個衛生間啦。咁呢個衛生間亦都係同嗰個主人房係差唔多噶啦呢度咧亦都係南向一個客房同主人房嘅房間咧都係一樣大放2米床做衣櫃，綽綽有餘啦。最細係呢隻噶啦，最細係呢隻房間噶啦，佢就做4房，1.6米床跟住咧就擺咗一個衣櫃，唔係擺咗個書台 ，OK， 放咗個書台喺度，
咁呢個就話106方就做到咗一個飛機戶型南向啊，佢而家做3房就加個創意空間，咁俾人嘅感覺咧100方咧就有一種後宅嘅感覺嘅咧。OK， 睇埋隔離嘅咧就有一個123方嘅南北通。咁雖然話對稱啦，但係兩個戶型咧亦都各有各嘅不同。一邊咧就擺咗家私家電嘅，即係擺咗嘢嘅，有家嘅感覺。先睇呢一邊，一入門呢個廳咧，雖然南北通透嚇，但係有個橫廳嘅感覺，做到6.4米嚇。呢個廳6.4米。日後喺呢邊擺翻啲酒櫃啊、絲櫃啊，都足以可以擺啦。沙發係嘛？因為個廳實在太闊啦。咁而家佢呢個露台咧，其實喺呢度開始就係露台嚟嘅咧，2米幾嘅露台啦。咁佢而家亦都係封咗起身嚟，會顯得個廳更寬闊嚇。但係交付唔係封嘅，係開放嘅。呢邊就飯台啦，佢擺咗個橢圓形嘅，其實擺1.8米嘅大圓台，其實綽綽有餘嚇。隔離咧仲有個露台嘅，即係放下洗衣機嗰啲。咁而家即係大面積少少嘅廚房，俾我感覺做翻個中斗台，其實就好舒服。主餸到時會呢度有推拉門嚇，呢邊放個大冰箱啦，係嘛？呢個位足夠闊啦。嗱，呢啲全部做好晒㗎嚇，全部係靚嘢，搞掂晒嘅。OK， 咁睇埋房間啦。咁房間咧就而家做嚇，佢就做3房嘅，其實真實嚟講係4房嚇。房間會好闊。嗱，呢一邊大家可以睇到啦。3面落床嘅房間，呢度仲擺咗個少少個沙發嘅，你話係咪啊？你房間客房喎，呢個係客房喎。好，呢度係屬於第2個客房啦，佢做一個兒童房啦，佢就會有一個衛生間呢一邊即係自己做個衛生間喺度，其實就係有3個衛生間嘅，可以講得呢度係一個啦個收返嚟衛生間啦。咁呢度就係透房啦。咁隔離呢度透房嚟講咧，其實呢一邊係房間嚟嘅，咁佢就改咗變咗主人房嘅一個衣帽間或者叫書房啦。因為呢一邊呢個7字形全部係採光面嚟嘅而家佢又擺咗個櫃啦，咁書台啦，係咪？咁做咗個衣帽間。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就會闊好多會闊好多，寬闊好多啦。咁你點使用都 OK 啦。咁隔離呢度咧，佢就做咗個電視櫃，其實主人房唔使電視櫃都得嘅，足夠闊嘅 OK 係嘛？呢個亦都係因為南面咧採光會靚啲咁呢個咧就係話123方嘅，其中一個擺咗家私家電。咁隔離嗰個咧，佢就冇擺家私家電啦，就做一個展示工藝。但係咧就有個空間會多個房間嘅，會有少少唔同。我帶大家嚟睇埋佢噶啦其實呢一邊個戶型咧就俾人話呢一條巷都係自己嘅，因為雖然公共位，因為只有自己先入得到嚟就係咁講啦。同樣一個6米幾嘅廳唔同之處唔同之處就喺呢度啦。呢度會多個房間，睇到嘛？呢個會有一個創意空間，有個房嚟喺度嘅。呢個房咧用翻做書房又好啦，或者係話做客房又好啦。其實擺床即係做1.5米床或者1.8米床都夠嘅。OK， 咁南北通嘅廳啦，其他就一樣噶啦呢個係一個展示空間，即係叫做話展示俾你知係點做出嚟嘅所以展示品質嘅一個方面啦。OK。而家冇擺床嘅房間，大家可以入嚟睇一下啦。其實好寬闊嘅，係嘛？呢度飄窗，因為呢個飄窗打咗嘅，呢度係屬於贈送面積嚟嘅係咪比較寬闊啲房 ？OK， 睇翻主人房呢一邊，其他就一樣噶啦。咁主人房呢一邊啱啱咧就喺呢度開門嘅，咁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嘅，記唔記得？咁而家咧佢就做咗一個房間，睇到嘛？一個7字形嘅採光，係嘛？咁呢邊先係主人房。所以話雖然係話兩邊都係對稱，但係亦都有每一戶有唔同嘅變化啦睇你一邊係東面，一邊係西面，有唔同嘅即係使用方法，亦都有唔同嘅面積喺度噶啦。OK， 咁再睇埋大少少嘅就喺隔離棟，而家咧嚟到咧係148方大面積大平層，進氣進戶一出到嚟，呢個空間全部係自己噶。電梯一出嚟就係自己噶啦。咁咧148方做咗子母門因為搬啲大型嘅家私家電入得到嚟啦嘛。
呢個廳哇非常舒服啊，南北通透咧，望出去係南向。喺中山或者珠海嚇，好少見有咁大個露台啊，可以種花種草啊，喺露台裏邊種喎嚇，仲可以做埋小橋流水啊。喺呢一邊咧就改造咗一個今日茶室咁嘅位置啦，係嘛？其實然後交付咧呢度咧係欄杆嚇，咁誒經過少少咁嘅改造啦，哇！呢個立刻變得非常有雅氣啊。OK， 呢邊係屬於廚房啦。咁廚房飯廳出嚟，呢個飯廳其實而家就係話擺個長嘅台啦，坐10人冇問題。OK， 做翻櫃啦，係咪？咁其實呢邊做咗中西廚嘅，即係分開嘅。咁當然呢一邊咧都有一個叫做話生活露台啦，擺下洗衣機啊，擺下啲即係熱水爐啊咁嘅。咁呢邊係一開始呢一邊其實打通佢做廚房或者做個房間，呢度咧就係綽綽有餘嘅。咁佢而家咧就擺咗2張沙發或者椅喺度啦。咁另外一邊就房間啦。咁房間嚟講嘅話，呢個房咧其實就係書房嚟嘅。然後交付呢個係牆嚟嘅，係個房間。咁佢就打通咗，為咗對接翻露台呢個飲茶位。咁一個書房飲茶係嘛，就映襯翻呢個樓盤嘅後氣啊嘛，係嘛？呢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亦都好闊嚇，入去到我手可以伸得開啊，可以感受下呢個寬度啦。咁呢個係屬於客房啦，最細嘅客房放1.8米床，3面落床，採光，放衣櫃係嘛？最細嘅房噶啦。呢個主人房嚟講，採光真係冇得彈。我好少見話有咁好採光嘅主人房嘅。窗戶做到3面都係咁大嘅，放2米大床，呢啲活動空間足夠啦，係嘛？嗱，呢一度有衣帽間啦，入到嚟擺浴缸啦，做咗2個淋浴區，呢邊就即係擺咗個廁所兜啦。OK， 2個洗手盆啦，係咪啊？咁其中呢個係一個透房啫喎，仲有嘅喎嚇，仲有個透房喎，呢個透房係夠闊啦，都仲有個添。其實大家知唔知喺邊度啊？嗰間房係咪感覺都睇晒啦？喂，仲有一個喺邊啊？喺呢個位。呢度咧其實隱藏式做咗一個叫做話長者房啦，呢度亦都係透間嚇，乾濕分離嘅衛生間，擺咗呢一邊咧就話南向擺咗一個1.5米嘅床嚇，而家佢擺1.5米嘅。其實你擺1.8米床或者2米床都係夠嘅，因為呢個係一個透間啊，用嚟做長者房。咁呢個樣板間咧，佢就經過咗改造啦。當然有個冇改造過嘅，我帶大家過去順便睇埋佢啦。咁多都睇咗啦。OK， 過嚟呢一邊，津梯津戶嚇。雖然話一層裏邊2戶嚇，但係有唔同嘅電梯，通過一條過道咧就連接起身嚟，但係雙戶咧就唔干擾嘅，隱私性比較好。咁呢個係另外一戶啦。OK， 嗱呢個露台呢度咧，重點係呢度嚇，就係冇經過改造嘅，原本係咁噶啦。你睇下各位街坊應該睇過唔少視頻，亦都睇過唔少樓，有冇見過咁大個露台27方？個露台27方就相當於人哋一個客廳嘅面積噶啦，係嘛？嗱，啱啱嗰個廚房咧就做咗一邊一個叫話中西廚啦。咁佢而家咧呢度係個房間，即係冇改動之前係個房間嚟嘅。呢個房間擺床啦，或者做書房啦，係嘛 ？OK 嘅。咁做咗一個房間之餘，再睇翻個廚房，7字形廚房夠用㗎，係嘛？隔離露台就係咁啦，即係做完咗之後，再擺翻個廚房都係足夠闊㗎。咁裏邊就冇點改動嘅，大家可以睇下冇擺嘢嘅一個空間，即係冇擺床啊。乜都冇擺嘅一個空間感睇足唔足？呢邊另外廁所位啦，係咪？隔離仲有個房間啦，呢個就係客房啦。客房咧就擺1.8米床足夠啊。呢個就主人房，主人房亦都冇點改變嚇。但係呢個裝修風格就係咁啊。而家呢個裝修風格咧屬於交付標準，白牆木地板，咁啊冇床啊、沙發啦，包括啲衣櫃啊，佢係冇嘅。但係廁所裏邊啲嘢咧做好晒，廚房裏邊啲嘢咧就最好晒，搞掂晒㗎啦。咁話緊呢度就係148方啦。當然呢個樓盤最大面積有別墅級別嘅大房，即係隔離幾棟咧就屬於嗰啲小高層啊、疊墅啊咁嘅一個風格嘅。講埋個價錢咧，咁呢個位置喺石岐話緊
係14000起啊，14000喺咁多個4代住宅裏邊，呢、個應該講係最實惠嘅啦，14000啊，咁就有唔同嘅流動啦，有唔同嘅朝向啦，有唔同嘅樓層啦，價格會有波動，14000起。好，各位街坊，如果要更詳細資料或者想過嚟實地睇下嘅，歡迎 WhatsApp 我，跟住我過嚟實地考察。OK，下期見。